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媽媽 College，我係嘉怡。今個 video 咧，其實係想鼓勵下大家噶。咁點解要我鼓勵大家呢？咁原因係因為近排我同好多媽咪傾偈咧，我發覺好多媽咪咧都會對自己有 self doubt 噶，即係包括我在內。咁 self doubt 啲咩呢？即係就係質疑自己究竟湊 BB 嘅方法啱唔啱呢？又或者自己係咪已經俾咗最好嘅 BB 啦？咁點解我會講呢個話題呢？就係我發覺原來好多原因，即係好多媽咪對自己有 self doubt 嘅原因呢，都係因為聽咗身邊好多人講嘅唔同嘅説話。咁呢啲説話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善意嘅，不過善意之中呢，就混亂晒好多嘅媽媽，包括我在內啦。咁嗰啲咁嘅 comment 呢，可能係 from 你嘅同事啦、鄰居啦、遠房親戚啦、奶奶啦，又或者朋友，咁嗰啲咁嘅人呢，可能係家長，可能都唔係。咁但係有時就係人哋呢一堆嘅 comment 呢，就搞到我哋亂晒，又或者搞到我哋對自己冇咗信心。咁譬如俾啲經典嘅例子大家，譬如有時餵人奶嘅媽咪，硬係都會有人話吓，你會唔會唔夠奶㗎？又或者見到你好辛苦就鼓勵你去放棄，咁呢個當然係善意嘅。咁但係有時媽媽就係想堅持餵人奶，咁但係當有人叫佢放棄嘅時候，咁咪有個掙扎咯。咁又或者假設你去餵配方奶粉 ，which is totally fine too。咁但係亦都會有人去勸你，或者話俾你聽，其實母乳先係最好嘅。咁但係問題唔係真係個個都可以有時間啊，或者有個身體嗰個魄力去餵到人奶噶嘛。咁所以即係你無論咩方法都好，其實我覺得大家真係要少啲 judging 咯，尤其是少啲 judge 其他媽媽，因為媽媽呢個角色已經係24小時不眠不休，仲要身邊咁多人去批評佢做得啱與唔啱，用啲咩方法，其實真係會令到個媽媽好亂噶。咁其實仲有其他 example 噶，譬如BB 瞓覺呢樣嘢啦，有啲媽媽就會即係擺個 BB 落床度，由得佢喊到自己瞓着為止。咁其實喊佢一兩日咧，其實佢就自己好多時 BB 都會學習瞓覺。咁但係有啲媽媽就會批評呢啲媽媽咯，咦，你咁樣好殘忍㗎，即係你會令到佢嘅心靈創傷啦。咁但係調翻轉頭咯，如果有啲媽媽見到個 BB 喺個 BB 床嗰度一喊就即刻抱，即係唔相信呢個 cry out method，咁佢哋就會話佢，你咁會縱壞個 BB 㗎，佢會永遠都係依賴你㗎。即係總之你咩方法咧，都梗係有啲人有啲 comment 嘅。咁所以其實真係冇話咩方法好或者唔好，只有適唔適合自己嘅啫。咁再俾多幾個例子大家，譬如有啲媽媽佢哋想即係餵有機食物，咁梗有啲人會話啊，使唔使咁誇張啊，咁巴閉啊？咁到你唔餵有機食物，你個人可能 free 啲嘅，俾麥當勞佢食，咁有啲人就會批評你，哇，你好似好求其，有啲懶喎，做咩唔自己煮嘢食俾 BB 食啊？咁會好容易令到佢黐肥㗎。咁當然我唔係即係 suggest 大家餵麥當勞啦，但係呢個係 example 嚟嘅。咁或者有啲媽咪中意1歲嘅時候幫 BB 搞個大型 party，咁有啲媽咪去到呢啲 birthday party 咧，就會喺度指指點點，哇，使唔使咁誇張啊？哇，使唔使請小丑啊？又 bouncy castle。咁其實亦都有啲媽咪會覺得，唉，一生人一次，咪搞大一次咯。即係其實你做咩都好咧，都會有人 comment 嘅。或者你用咩方法去餵 BB， 即係 baby-led weaning， 即係有得俾 BB 用手去食嘢又好。咁餵有啲人就會擔心 BB 去 choking 啊。咁用傳統嘅方式，有啲人就話：喂，乜你咁 outdate 㗎？而家興 baby-led weaning 喎。咁又或者你早翻工，事業為重嘅話咧，啲人就可能會話你咁樣會 miss 晒 BB 嘅成長嘅階段㗎。咁但係你唔事業為重，你 quit 咗自己份工去做 full time 媽咪啦。咁有啲人會話：咦，咁你冇咗自己嘅事業啊？咁咪冇咗收入咯？又或者會話你好快變師奶啊，唔 productive 啊，同社會脫節。唉，就係咁啦。我都唔好講咁多 example 出嚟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都變咗個師奶，好似喺度呻咁。冇錯，所以呢個 video 呢，我好想同所有媽媽講，你哋已經做得好好噶啦，俾多啲信心自己，加油加油！咁而即係希望呢個社會其他嘅人少啲批評，少啲 judging 啦。好，今日講到咁多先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. Please leave me a comment. Bye.